咁啊，今個禮拜就所謂會員日嘅賽事，不過都好似都冇乜特別嘅啫，都係只係有個名咁啦，叫會員日。咁就好亂龍下喎，今次賽事嗰啲形勢，好多場好似都基本上唔係好揀得上手。可能呢個季尾階段啦，嚟到第72次賽事，咁又跑得密咧，好多馬其實你見到好多近期有啲側身馬啦，即係啱啱出嚟都未係好得嘅出嚟跑啦。咁啊有啲就久休復出啦，季尾好多啲咁嘅馬嘅，即係傷病啊，休息一大輪啊，輪到季尾出翻嚟跑翻場啊啲咁嘅馬。咁今次好似都充斥住好多啲咁嘅馬喺度嘅。好似昨晚嘅連冠王咁啦，佢都係跑得少啲，咁第二次上陣已經喺啲4班拆組1200米咧就夠贏到馬啦。因為嚟到季尾階段咧，嗰個體力都好緊要嘅。咁而嚟緊星期日嘅賽日咧，好多時我都會提住咧，就係呢一場有幾多隻上將上名馬啦。嚟緊星期日咧就跑7草3泥嘅賽事嘅，草地用私家山跑道啦。因為同日咧亦都會轉播日本維多利亞1哩賽嘅關係啦，頭場開跑就早咗少少，12點45分嘅。3T6保障都冇多保，停賽復出咧就有奧爾文，佢都幾多座騎㗎。因為今次停緊賽嗰啲咧，田泰安啊、賀銘年啊、艾杜拿、楊明倫咧，佢哋好多之前都幾多座騎嘅。下次停賽就董明朗啦。第3場咧就繼續係泥地賽啦，就跑高一班4班1200。上次一出即勝嘅扶搖世勁咧，今次係跑日賽轉咗阿梁家俊跑啦。咁啊天天灑落上次就跑過第2，呢一場都有隻初出嘅就係電光火力啊，昔日同主嘅電光火石嗰啲咧就好快，有啲泥地都好叻嘅。呢隻就養喺偉達馬房嘅。咁啊，我諗扶搖世勁啊，一定係眾矢之的嚟㗎啦，唔使講到可能佢係大熱門嚟嘅。不過啲數據係比較特別㗎，梁家俊同姚本輝嘅近2季合作係一場頭馬都冇，但係好多2、3、4名嘅喎。咁再之前咧講緊前季咧，其實就好多 win 嘅，嗰啲澳遊氣泡咧，梁家俊都贏過㗎。咁啊唔知點解啦，近2季就贏唔到嘅，幫呢個馬房。咁啊梁家俊同阿伍鵬志都係嘅，其實3季都贏唔到嘅。伍鵬志成日都想俾佢贏翻場，都贏唔到嘅，唔知點解啊。咁啊姚本輝呢啲馬咧就係佢就真係一直都呢2季又冇贏，我都唔知點解。咁近期有啲上名㗎，啲樂勝天下嗰啲唔係唔搏㗎，咁但係又硬係贏唔到。咁啊睇下呢隻係點啊？呢隻其實就強勢嘅，不過數據上就話俾大家聽啦，真係唔知點解啊。不過數據可能會轉下嘅，即係尋日伍鵬志夾住周俊樂季內即係合作咗10幾次，尋日都有一 win 啦。咁梁家俊都好賣力啊，咁希望佢繼續好成績啦。因為當晚扶搖世勁贏，即係金城剛贏嗰晚咧，咁啊超家家都係跟住後尾就再出好表現嘅。而且馬房近排都好細，咁但係天天灑落咧，即係轉咗為泥地，上次都諗住全心出擊㗎啦，可惜就未竟全功。今次啊潘頓肯再次跑，不過執過8檔。都冇乜所謂啦，咁上次都係落到大熱門嘅反映信心啦，翻到嚟緊緊輸一頸位俾實力哥，咁即係證明個泥地都 OK 啦，咁呢啲都繼續用都係用㗎啦。因為你去到季尾階段咧，大家留意好多時嗰啲話未出頭啲馬會贏嘅，因為第一佢哋又可能減咗啲分啦，二來又特別好鬥志嘅，即係馬房你未交代啲馬好緊要㗎嘛，梗係要交代啊嘛，所以呢啲馬嘅鬥志係比較鮮明啲。不過考下隻冷門啊，有你有我啊，陣上就好似跑呢個泥地又冇咩特別根據啊咁。但係我覺得佢埋門咧，試課集啊真係試得都幾好嘅。呢啲課集係從化啦，咁啊末段嘅走勢咧，其實都即係隔離你見到都大力騎緊嘅。你氣勢啦，氣勢我睇到呢課集就覺得佢唔係好十足啦。因為如果氣勢贏就好啲啦，氣勢其實翻到嚟係第3嘅啫，呢課集淺藍色衫嗰隻。咁有你有我就係贏呢課集嗰隻嚟嘅，佢隔離嘅志在福星咧就大力騎緊㗎啦。咁我覺得佢呢課集試得唔錯嘅，可以喺呢度作為冷門搏下嘅。因為佢初跑泥地啦，咁喺同富馬喺日本嗰邊咧，部分跑泥地都幾叻嘅。咁呢度有多少變數啦？下一場賽事啦，第4場就跑翻草地賽啦，就4班1800落班啦，北海道啊繼續跑1800啦，換咗奧爾文嘅。今場希斯吹一對啦，東方飛鷹就俾咗阿潘頓，咁啊青春力量上次新勝咧就揾咗阿黃寶嚟減磅，咁啊布文就跑風火行運啦，因為風火行運上次係麥道朗跑嘅，其餘嘅馬又係喺度都熟口熟面啊，大家都互相對濾過好多次嘅啦。對濾過好多次又唔係好叻咁啦，其餘啲馬咁希斯其實上次都拍拖更嘅呢對馬，就係東方飛鷹同青春力量啦。咁上一次就第1、第3幾乎轉馬房 Q 嘅位置 Q，咁啊再碰頭其實2隻都係好嘅。咁啊青春力量啊上次贏嗰隻你用翻黃寶嚟嘅磅就腳數啦。咁希斯同黃寶嚟有交收啦，贏過幾場馬㗎啦。不過就想講下東方飛鷹啦，臨尾嗰課咧都
着意喺晨操咧省下佢嘅喎，即係呢個動靜大家可以留意下。嗱，朝頭早大家都見慣跳馬啦，好少咁樣樣，好似真跑咁嘅。咁老實講，你啲咁嘅動作，你真係梗係有啲目的㗎啦，唔通出嚟行下要咁樣做咩？所以我覺得呢隻馬都仲係鬥志好鮮明嘅一隻。咁啊，田草1800佢跑過兩次都上名嘅。咁啊，一隊都係擺到可以前少少嘅位置啦。另外就係風起雲湧啦，風起雲湧其實都開始穩定㗎啦。同埋之前咧試過喺田草咧快跟步速之下都翻到嚟輸唔遠嘅。今次啊繼續用下艾少禮，艾少禮嗰次我哋頭幾場都有揀佢喎。係啊，咁啊即係艾少禮同艾杜拿好似好多時一齊好一齊唔好咁啊，兩個當佢兄弟嘅，兩個姓艾嘅啫，即係夾硬擺埋一齊嘅。咁啊，當然啦，風起雲湧都係喺呢組裏邊一隻都叫其實近期都演出幾穩定嘅馬，最近嗰4場都叫獎金名次啦，都交得到水準嘅。咁你輸俾香港神區啊，嗰啲水準都唔錯。咁呢組可能都冇香港神區嗰啲咁嘅馬喺度嘅。咁啊，另外可能有隻半冷門就三江飛輪就 hold 住啦。開始季尾咧，佢都賺到多少級數體力嗰種嚟嘅。咁啊，上次谷草2200咧就歷來都麻麻地，但係田草1800佢贏過嘅，有個3檔，希望個組段慳到啲腳程啦。咁啊，揀咗第7場啦，7號嘅實力歌，同埋呢個第9場5號就可運。我話搏一搏啦，1場9號嘅好馬威威，同埋6場4號嘅金快飛飛啊！咁其實即係去到季尾，老實講，我哋都睇晨操嘅都有啲頭痛啊，因為冇乜認真好 fit 嘅馬。而家笑嗰啲好多都 K 字頭大號步嗰啲出嚟，即係你知喺度教緊馬，喺度學緊嘢嗰啲嚟嘅。咁所以揀馬都比較困難啲嘅呢個階段。依家現階段狀態有部分 keep 到咧，其實已經都可以係即係加咗少少分㗎啦。咁啊，提下大家啦，嚟緊星期6咧，我哋有澳洲同埋英國嘅越洋轉播啦。星期日咧，我哋就頭場開波12.9，中間咧係10+1啦，因為一場咧就係日本維多利亞1哩賽嘅。頭場開波12.9啦，下期節目再見，拜拜。Voyage Bubble, he won it last year, and again he wins the Stewards Cup. Now Voyage Bubble, he hits a gap between horses, he put them away. Duboyana races to the front in the Tancred Stakes and remains unbeaten in 3 Group 1s in Sydney.